啊婆婆。咩啊？咩婆婆啊？我唔記得呢個 story 啊。大耳朵。大耳朵婆婆。小華中意去婆婆個 Tommy 喎，跟住佢中意，跟住佢唔識得行喎，跟住婆婆攞佢個耳仔 tickle 去小華好開心，同埋咧，同埋婆婆中意食蘿蔔喎，佢中意擺嗰啲花蝴蝶，同埋小華中意食蘿蔔同埋藍莓，同埋佢變成佢個面同埋嗰啲德士，佢喺度，同埋呢個德喺度，同埋婆婆跟住佢呢個望呢個同埋佢單成，同埋佢 sprinkle 嗰啲 seeds， 同埋婆婆會變小牙，同埋點解咁多同埋嘅？之後唔得嘅咩？之後咧，佢喺度邊上去會喺度佢，跟住婆婆喺度唔跳喐喎，跑唔喐喎，同埋小華喺度喊婆婆，我唔依家跑㗎，我會喺度我唔依家跑啊，婆婆話喺草跑到跌去好舒服嘅，係嘅，我冇慘啦。同埋小華去企度等婆婆去行慢，同埋小華同佢啲朋友玩，同埋小華佢啲朋友走去地度玩，同埋小華又喺度發脾氣咁樣。我大過你啊！我大過你，我識得行。小華你仲細個，你仲唔行得，你仲唔行咩啊？同埋婆婆睇住小華走，同埋小華睇到婆婆放喺度，同埋小華即刻去跑去玩，同埋停依家等婆婆喎，同埋婆婆即刻起身，睇到小華唔見咗，然後佢好急，哇係佢揾唔到小華，好急了。急啊唔係急了啊！同埋小華唔記得佢個屋企，呢個咪係我個屋企咩？我唔識得去屋企喎。返屋企。我唔識得返屋企喎。同埋小華又係好驚，咁樣喺度好驚，佢咁樣好驚，佢喺度跌落嚟，去咗婆婆個咩啊？條耳仔嚟㗎。耳仔喺呢度嚟㗎，係蹦蹦嚟㗎。兔仔耳仔長啲㗎嘛。同埋小華隻眼睇到北樹樹苗，同小華睇到婆婆放喺個
房度，瞓喺邊度啊？同埋佢瞓着，跟住佢喺度咧。瞓咗喺廁所啊？嚇？瞓咗喺廁所啊？瞓咗喺邊度啊？嚇？同埋小華睇到佢。婆婆瞓咗喺邊度啊？同埋小華睇到婆婆起身之後，佢話婆婆，同埋小華同佢個孫仔喺度做咩啊？摘嗰啲藍莓，同埋小華喺度摘緊啲藍莓俾嗰啲，同埋俾嗰啲做婆嗰個孫仔，同埋婆婆孫仔，婆婆同埋孫仔，同埋在 the afternoon is not is long is long day or hay。咩啊？咩啊？完。講完啦？係啊。好嘢！